Hello，大家好，歡迎大家收睇我哋今期嘅頻道，我係今期嘅主持人 Leo。今日咧帶大家嚟睇下我哋十里銀灘一期水藍天呢邊有一套筍盤，筍盤咧係比較平嚇，面積咧55平方嘅一個單間咧，目前嘅放盤價係138000咧就可以將呢套單位攞低嚇。西南朝向嘅一個單位，依家係吉屋出售嘅。咁我哋咧而家就喺1樓花園呢個位置啦。咁水藍天呢邊嘅一期嘅管理費咧就2個3一個平方啦，停車位係180蚊一個月嘅。咁呢邊最大嘅優勢就係近市場、近交通中心同埋近沙灘綠道啦。如果考慮性價比同埋咧唔需要買太大嘅面積，跟住咧又考慮生活方便嘅話咧，呢邊呢個小區咧係相當之唔錯嚇，建議大家亦都可以選擇嘅。好 OK， 咁感興趣嘅朋友依家可以跟住我哋鏡頭上去望一望先。好啦，咁咧我哋已經係上到單位內籠呢入邊啦吓，咁再同鏡頭前面嘅朋友咧重複多次呢套房嘅情況。今日帶大家嚟到咧就係我哋十里銀灘一期水藍天呢邊睇一套西南朝向嘅55平方嘅一個單間吓。咁目前咧呢個單位咧係吉屋出售嘅，而且咧性價比吓係整個小區裏邊最平嘅一套單位啊！依家只需要138000咧就可以將呢套單位攞低噶啦吓。咁而且我哋呢個單位咧係睇內園景嘅，睇我哋整個小區一個園林啦同泳池嘅一個位置。咁而且樓間佢比較闊啦吓，光線都比較好嘅。到下午嘅時候咧，陽光會非常之靚吓。OK， 咁事不宜遲啊，依家跟住我哋嘅鏡頭嚟欣賞下呢套單位先。咁目前咧呢套單位咧可以見到有少部分嘅家私，但係咧講真呢啲家私基本上可能都會清理佢吓，咁所以我哋就當佢一間吉屋咁出售先睇。咁依家咧呢度咧入戶門嘅燈咧都係即係嗰個燒咗吓唔着嘅，咁後期都要更換翻啦。咁咧我哋就一個交樓嘅甲級防火門啦，面門鎖咧都係冇換過嘅，都係用緊呢種機械式嘅鎖匙吓。咁門後邊咧呢個位咧就係我哋一個電掣嘅總開關啦，係啦。最左邊最入邊嘅咧就係我哋一個主開關嚟嘅。咁平時外出冰箱唔需要冰嘢咧，將呢個掣關落嚟就 OK 噶啦。咁佢呢個設計咧，其實呢度有一個凹位入去咧，係俾你係考慮裝翻一個櫃可以做到上去嚇，做翻個鞋櫃啊都 OK 嘅。咁對翻過嚟入門咧，我哋見到咧就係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啦。開放式嘅廚房咧，佢呢個長度咧接近有2米幾嘅一個長度。咁基本上咧，你話要擺晒你嘅小家電嗰啲都係可以擺得落嘅。咁由於呢邊咧，佢係用電嘅，係唔用燃氣嚇。後期呢度需要用到電磁爐煮嘢食，包括抽油煙機咧，呢啲都好冇咩嗰個使用過嘅痕跡。單星盤嘅洗手盤啦，同埋呢邊室咧做翻一個高台上嚟嘅一個廚台嘅。咁呢邊咧同樣亦有插頭啊，俾你擺翻啲電池嗰個電飯煲啊、微波爐等等嘅。咁望落嚟呢個位咧，我哋係預留俾你一個擺呢個洗衣機或者冰箱嘅一個位置嚇，亦可以放消毒碗櫃都係冇問題嘅，因為佢預開咗呢個高度嚇。咁佢有個設計，有一個排水管咧可以排出去。因為洗衣機放喺呢度咧，唔使放喺陽台咧，咁就保養都會相當之唔錯咯。好啦，咁咧我哋再睇翻咧整個廚房區域嘅天花呢啲牆身咧都係 OK 嘅。咁就洗手間呢度咧有少少甩灰嚇，就呢個位入門嗰度。好啦，咁我哋再睇翻我哋淋浴間呢邊啦，3段式嘅。咁業主咧，哇，將嗰個洗手盤嘅位咧拆咗，放咗出陽台啊！咁後期呢邊咧可以再自己加翻一個洗手盤啊！咁熱水器咧同樣都係可以裝翻上呢個位嘅，都係用翻電熱水器嘅嚇，因為呢邊咧全部都有熱水管道嘅，都係有嘅啊！包括呢邊就水龍頭。咁到時裝咗熱水器嘅話咧，咁同樣洗手盤呢個位都可以用到熱水。咁馬桶區域咧都係預留咗比較闊嘅嚇，呢個係非智能式嘅馬桶嚟嘅。咁呢邊同樣咧係有個明窗啦，平時咧需要嘅時候可以開窗去做個通風嚇。咁再睇翻淋浴間對翻過嚟咧，咁佢呢邊係冇做呢個磨砂貼紙啊等等遮住呢個光線啦同埋出邊嘅，咁就隱私性肯定唔夠好啦。後期咧需要自己可以加翻一個簾或者直接攞磨砂貼紙貼翻佢嚇，防窺光啊！即係唔使話走光啊咁樣嘅。咁淋浴間咧可以俾大家睇翻咧嚇，呢啲闊度都係 OK 嘅嗰個位置啊。
再加上咧都預留一啲位咧俾你放翻嗰啲洗頭水啊、沐浴露等等嘅。咁整體天花咧都係唔錯嚇，整個洗手間嘅天花。咁出到嚟咧，再翻出嚟就係我哋到翻一個區域啦。咁呢邊嘅一個區域咧，就係可以見到咧，佢呢個房咧，佢唔係一個四四正正咁直出去陽台嘅，佢係一個弧位咁轉翻出去嘅嚇。咁我哋咧，由於55平嘅呢種單間咧，佢就係冇做一房一廳，即係冇獨立間房。咁後期其實新業主可以根據自己嘅一個需求睇下點樣，因為咧我哋呢個中間呢個位咧係完全係可以將佢做翻一個隔斷做翻一個櫃啦，再裝個推拉門啦，咁樣咧你就成個區域咧就可以有個隱私性去分隔開咁樣嚇。咁嗱，我哋平時拍開嗰啲兩房單位咧，個面積就開間好細嘅。兩房嗰啲咧開間係得3米嘅啫。咁我哋可以睇翻下呢邊可以去到幾多個開間嚇？冇測到幾準嚇，唔好意思。係啦，我哋睇翻下我哋呢種咁嘅單間開間可以去到幾多先？3.95米，接近4米嚇，呢個中間最闊嘅一個闊度去到4米，咁求其都有3.89米嘅一個闊度噶啦。咁後期咧，嗱呢邊可以擺翻梳化、茶台，咁呢度就擺電視機買個衣櫃，啱好靠住呢度，或者嗱呢邊咧仲預留個插頭位咧，你可以喺呢邊擺翻個冰箱咁樣嘅。入到嚟咧，成個房間總體嘅燈掣開關都喺呢度噶啦。咁呢邊角位咧就係我哋一個多媒體線箱嚇，所有電視線、網線、網關嗰啲全部都係接翻到呢度嘅。咁再過嚟咧就到我哋休息區啦。咁嗱，你見咧佢呢度咧其實已經係擺咗張1.8米嘅大床嘅。擺完1.8米嘅大床咧，我哋呢個通道位咧都仲有1.5米嘅一個闊度，所以咧空間係非常之闊落。咁就其實一種單間咧，我哋按照一間屋嘅佈置需要擺晒咁多嘢咧，其實係完全可以滿足到嘅嚇。即係如果有需要唔需要買到2房咁大，又追求性價比嘅話咧，呢種單位係比較適合大家噶啦。咁而且咧，佢兩邊嘅牆身天花都算 OK 嚇，就唔話好爛到即係見唔到人咁樣嚇。咁咧就睇自己需求咯。如果你中意新啲嘅，肯定係全新油過佢會比較好啦嚇。畢竟咧呢啲係以前嘅一個裝修風格同埋用料嚟嘅啊。咁你見到啊呢邊又擺啲竹床啊、櫃啊，都仲係有位啦。咁係啦，由於係間屋咧，佢都係冇空調啊，後期都係需要自己裝翻呢個空調嘅。咁嗱，你見咧擺埋床啦，呢個位都仲係好闊。咁嗱，我哋講個陽光嗱，你睇啦，依家咧就下午嘅16:53，即係接近下午5點嘅時間，陽光咧係曬到我哋一個房間裏邊，曬到床身嚇，係啦，佢啱好係呢個位啊，因為我哋朝西南向，所以曬翻出嚟咧好 OK 嘅。咁陽台推拉門咧就做咗2扇嚇。雙開門咁樣嘅一個推拉門嚟嘅。好啦，咁我出翻到陽台嗱，業主好搞嘢啊！佢將嗰個洗手盤、洗手間嗰個拆咗翻出呢度陽台呢度裝咗，可能咧就中意喺呢度刷牙洗面啦嚇，啲咁嘅考慮啦。後期我覺得呢個就真係唔好攞啦，整翻個新嘅喺入邊嚇。陽台呢度咧，我建議都係留翻一個自己嘅一個擺下茶台啊、私人空間會比較舒服啲。咁佢就陽台係做咗呢個隱形防盜網啦，係啦。咁咧，我哋呢個西南向啦，可以俾大家睇個景觀先嚇。嗱，呢個景觀咧，睇翻我哋樓下咧，哇，有啲業主咧喺度打排球啊，係咪排球啊？應該係啦，即係攞個網球打羽毛球嘅地方嚇，喺度打緊啲呢種係咪北方嗰種排球啊？係嘛，好犀利㗎嘛嗱。跟住咧，再睇翻就中間呢個係泳池嘅位置，咁可以見到咧，其實我哋呢個樓間佢好闊嚇，你唔會覺得好壓抑，而且可以睇到海景嘅。係，放大俾大家睇下。手機影咧可能會好似顯窄啲，但係我哋如果係人嘅視覺效果望出去呢個海景都係唔錯嘅嚇。如果喺我呢個企嘅角位咧，做翻一張吧台咁望住咧，一個海景咧，其實都係唔錯嘅。咁我哋嘅闊度去到幾多咧？1、2、3、4、5，接近1.5米嘅一個闊度啦。咁佢呢個陽台咧就四四正正嘅嚇，係四四正正嘅。後期如果有需要咧，係絕對可以做風窗嘅。風窗咧可以將呢個欄杆拆咗佢，就喺隱形防盜網呢個位一直風窗封上去咧，咁你呢個窗台咧就會顯得大好多嚇。再加上嗱呢個角位咧，完全係可以又做翻一個櫃上去遮翻呢個位啦，可以用咯，
可以利用到呢個咁嘅空間。其實咧，再睇翻陽台頂部都 OK 嘅，唔使點執噶啦。咁嗱，呢啲單位咧話咁快，我哋就已經係睇晒啦嚇。咁我哋翻嚟做翻個總結啦。畢竟咧呢啲單間咧又吉屋咧，真係冇乜需要去重點咁去同大家講太多嘅嘢嚇。就睇大家認為呢啲單位咧性價比夠唔夠高嚇？138000可以喺一期水藍天呢邊攞低一套單位。咁我哋總結翻下一個優缺點啦。咁呢套單位咧缺點嘅話就可能會多少少。首先就家私家電唔夠啊，一定要重新配過啦。咁第二個咧佢就唔係一個高樓層嚇。咁第三個咧用電嘅，佢係唔通燃氣嚇。咁好處就首先我哋一期咧地理位置最靚咯嚇，又近一期交通中心啦，小區大門5分鐘可以去到我哋沙灘綠道，跟住落樓行出嚟，我哋隔離就有個一期嘅銀富市場嚇，平時生活購物買菜日常會比較方便舒適啲。咁對於一啲追求方便兩個字嘅朋友，而且係加上性價比嘅朋友咧，一期呢種細單間嘅單位係比較適合大家嘅。當然啦，除咗呢套138000性價比高之外咧，咁我哋仲有其他單位嘅，有15萬、16萬、17萬等等都有嚇。佢具體咧，只不過係睇翻位置啦、朝向啦、樓層啦，同埋室內嘅家私家電是否齊全預定嚇。因為每個業主嘅心理放盤價都唔同嚇，唔可能套套都係咁平或者咁樣嘅。咁平嘅亦都會有個缺點啦嚇，貴嘅亦會有佢嘅優點啦嚇。咁具體只要係大家有想法嘅嚇，隨時聯繫翻我嚇，掃描翻上方嘅二維碼，聯繫翻 Leo 呢邊攞翻詳細資料啦，包括手續流程過戶等等呢啲嘅。係啦，咁我哋除咗呢啲咁嘅單間咧，你話兩房要平嘅20萬左右嘅兩房，我哋都係有嘅，帶燃氣嘅嚇。不過可能朝向就冇咁靚仔，係朝北向咯。一般咧，呢啲單位就算低樓層嚇，稍為東南向、西南向兩房咧，都要去到20零萬出頭噶啦。咁當然我哋就唔止一個小區嘅，呢個除咗一期之外咧，我哋2期、3期、4期、5期、6期等等，整個十里銀灘包括華潤小徑灣，我哋都有海景房嘅靚嘅。平嘅10零萬嘅海景單間去到合生啦、合正啦、融創啦，我哋都係有嘅。咁我哋手頭上咧大話揸住千幾2000個盤大把房俾你大家睇。只要你有想法、有需求，可以隨時同我哋呢邊講翻我可以根據大家嘅要求去匹配翻合適你哋嘅房源嘅。咁我哋除咗二手房之外咧，同時亦代理有一手新房啦。整個惠州，哪怕去到深圳，我哋新房都係有嘅同我哋去買一手新房嘅好處，首先第一個可以享受到開發商最優惠嘅一個折扣啦。第二個全程新房我哋係免佣代理，唔收佣金。第三，每套新房嘅成交，我哋最低都有2萬蚊嘅津貼係返還翻到俾大家嘅。咁除此之外咧，我哋仲提供一個專車接送睇樓服務。未嚟過嘅朋友第一次嚟，唔知點樣坐呢個樓巴車好簡單，只需要提前半日或者1日，同 Leo 呢邊約翻時間，你喺邊個關口過關，你幾多個人過嚟，咁我就安排私人專車到指定嘅地方接你哋過嚟睇樓，而且全程唔會收任何費用冇啲咩睇樓費、接送費呢啲嘢嘅。樓嘅嘢咧，你先睇啱啦，我哋先再傾其他所有嘅手續流程。當然你過得嚟，肯定唔止係一套單位俾你睇我哋會準備類似，打個比方，你話要揾呢種單間嘅，我求其都可以揾到10幾20套俾你，一套逐套去睇。睇到你滿意為止，睇到你揾到啱嘅位置，哪怕唔係呢個盤，我哋可以揾多幾個樓盤附近嘅，哪怕4期嘅單間，去到海邊合正合新融創嗰邊啲單間，我哋都係有嘅只要你有想法，隨時 call 翻我呢邊好啦，咁我今期咧就大概介紹到呢度先未點訂閱嘅朋友，麻煩你哋發財嘅手指幫我點翻個免費嘅訂閱、免費嘅讚，或者將我呢個視頻轉發俾有需要嘅朋友。你哋嘅支持係我哋一個最大嘅動力。今期就介紹到呢度先，下期再見，拜拜。